好，咁之後就係 MC 嘅解說啦。第26條題目就係 4K 減 3mn 等於 MP 加1啦。咁我哋想揾 M 啦，即係 change of subject 嘅題目。係啦，我哋致力咧將 M 身邊嘅任何嘢咧都移開佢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將有 M 嘅嘢咧擺喺同一邊啦，所以我將負3mn調咗過去右手邊，變成加3mn，然之後同一時間咧將其他無關重要嘅嘢擺喺另一邊，然之後我哋抽 common factor。好，咁最尾咧，我哋就將 P 加3mn 咧就調過嚟呢邊。咁因為而家係 M 乘緊 P 加3mn 㗎嘛，咁調過另一邊咧就係要除佢啦。咁所以咧 M 就等於 4K 減1除翻 P 加3n 啦。所以咧答案就係 I 啦。